各位觀眾大家好，歡迎收睇《佛法助渡難關》第一集，我係阿明羅佩明。咁今日好榮幸啦，就邀請到善慈法師上嚟我哋嘅節目，同我哋分享佢嘅一啲人生體驗，同埋佢幫助人嘅一啲經驗啦，同埋仲會同我哋開示佛法嘅。咁喺呢個節目嘅介紹篇裏面咧，阿善慈法師咧其實都同我哋略略咧分享咗一啲佢作為嘅體驗啦，係啦，咁同埋一啲佢借助佛法嘅智慧去幫人嘅一啲經歷嘅嚇。咁其實我哋呢個節目嘅理念咧，正正就係希望透過法師嘅分享啦，咁就讓大家認識到咧佛法可以點樣幫助到我哋解決人生嘅問題，克服一啲人生嘅困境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可以點按熒幕下面嘅連結，先收睇佛法助渡難關嘅介紹篇。咁樣講翻今日嘅節目啦，我就知道法師咧係準備同我哋分享佢幫助過嘅一位個案嘅事主嘅一啲經歷嘅。咁有請法師或者介紹下呢位個案事主嘅背景同埋佢嘅故事啊嚇。好啊，為咗方便當事人嘅私隱啦，咁保護佢哋嘅私隱啦。我之後喺節目入邊講到嗰啲個案嗰啲當事人咧，都係用佢哋個化名。今次我講一講阿 Sam， 佢係一個30幾歲嘅男士啦，係從事金融業嘅。佢有2個小朋友。阿 Sam 佢以前咧就係任職投資銀行嘅，佢個工作咧就需要中港兩地走嘅。咁3年前佢間公司解散咗，亦都因為呢個疫情嘅關係咧，佢就唔方便出國，所以佢將佢嘅生活重點咧就移翻嚟香港。同年佢個太太亦都因為自己個媽媽病啦，要上國內醫病，阿 Sam 就留咗喺香港一個人湊小朋友啦。咁阿 Sam 佢由一個好忙嘅工作，即係有事業嘅人士咧，變咗全職湊仔咧。佢起初就好唔習慣嘅嚇，咁佢咧就係上網咧就揾下睇下點樣教小朋友啦。同時阿 Sam 佢對佛法嘅資訊係好有興趣嘅嚇，咁佢就揾到喺 YouTube 揾到觀誠法師嘅開示，咁希望係自己有學邊做咁樣去教小朋友。阿 Sam 以前嘅工作係需要同客人應酬啊，佢每一晚咧都同人哋食飯啦、飲酒啊，可以咁講佢夜夜笙歌嘅。咁而家佢終於可以有時間自己靜落嚟啦，一個人好獨自咁樣去有個空間去俾佢審視佢嘅人生，去睇下佢自己即係以前佢係冇時間諗到嘅嘢。咁通過學佛咧，佢就揾到人生嘅意義。佢每日帶住小朋友一齊睇開示，小朋友睇一啲佛法嘅卡通片啦，佢哋靜坐啊，學習念咒啊，學食素啊，咁覺得好開心。喺佛法嘅薰陶下邊咧，可以講係每日都有法喜充滿。阿 Sam 佢將呢個自己呢個生活嘅情況咧，同太太傾偈講，但係佢太太係反而係唔同意嘅，好反對嘅。特別係佢太太嘅媽媽嚇，佢哋認為你唔可以將啲小朋友咁細個俾信仰佢喎，咁家庭唔應該有個信仰喎，小朋友唔應該食素喎，冇營養喎，咁成日為呢啲事情咧，就喺電話入邊嘈交。咁即係變咗佢哋夫妻之間其實係出現咗啲問題嘅。咁阿 Sam 係咪因為咁樣而即係向法師嚟求助咧？佢阿 Sam 第一次揾我嗰陣時咧，佢有個困擾就係話佢同佢太太嘅家庭背景啦、人生觀、價值觀啦、生活習慣都好唔同。自從佢哋結咗婚之後咧，都成日係有摩擦嘅嚇。咁佢
太太個家庭咧，亦都對佢有好多責望啦。亦都家庭個煩惱啊，有怨恨啊，有怨懟啊，都係好深啊，越嚟越深。咁阿 Sam 咧，佢就覺得一個家庭個束縛俾咗佢好大個煩惱。佢好羨慕出家人嘅生活，因為我哋出家人係冇咗家庭嘅煩惱困擾啊嘛。咁佢問我我係咪可以出家修行咧嚇？因為佢係喺度諗緊，如果我太太喺國內翻嚟，我哋又要重新一齊咁樣喺香港生活咧，會好唔慣啊！所以佢就有一個出家嘅念頭，佢問我係咪可以出家修行？係。咁法師聽到阿 Sam 咁樣講咧，即係話想出家喎，咁你有咩反應，有咩回應俾佢咧？我首先同佢講，就係你如果為咗逃避家庭嘅煩惱去出家咧，係唔正確嘅，因為人生係好長一個歷程啊嘛，有好多階段。你而家呢個階段咧，就係要肩負養家育兒嘅天職。你應該係做一個負責任嘅爸爸，將佢哋培養成才嘅。你而家帶小朋友教佢哋學佛咧，係俾佢哋最好嘅禮物嚇。因為身為父母咧，唔係俾佢哋最好嘅財富，再多個錢都會有千金散盡嘅一日。只有係教佢哋呢個俾佢哋智慧啊，俾佢哋福德啊，先係真實同永久嘅。咁你作為一個負責任嘅爸爸啦嚇，你首先要自己去持戒先。持戒即係話你唔可以作惡事咯，仲要你個身心都要同善法相應咯，即係行善咯嚇。你做好自己個榜樣，你先至成就到你個細路仔咯。就係當你屋企人唔同意唔理解呢個宗教嗰時間咧，都唔需要強求人哋去認同。咁你身為一個學佛嘅佛弟子啦，係你自然有你自己嘅一啲持戒嘅標準啊。咁如果你覺得人哋唔認同、唔理解，甚至乎你覺得人哋有違正義嘅時候咧，都唔需要去同人哋爭論啊。我哋成日講道不同不相為謀啊嘛。既然你已經學佛咧，你就應該要首先要自己去檢討下有乜嘢做得唔啱嘅地方啊。以往有啲咩唔好嘅行為啊，你改善下自己個態度啊，同屋企人相處嗰個態度咧，自然就會令到人哋對家人對你個宗教有好感啦嚇。咁日後你個屋企人亦都會因為你個改變去接受你個宗教咯。人生目標有分長遠嘅，喺目前咧就係要做一個好爸爸、好丈夫。長遠嚟講先係出家。咁我就亦都希望佢調整對家人嘅態度啊、心態啊，每日做一個佛門個功課。咁我就俾咗要佢每日念21遍大悲咒嚇。咁每一次每一日都希望佢能夠發願念咒完之後有一個大迴向、小迴向。咁阿 Sam 聽咗法師嘅即係建議之後咧，佢有咩反應咧？佢有冇真係遵照法師嘅指示去做啊？佢有做功課，咁佢亦都問我，佢話佢好想再喺佢呢個行業呢個專業入邊再深造去讀書。咁當時咧，佢就嚟問我意見啦。咁我話你，如果你問我一個內心真心嘅意見咧，我就好真誠話俾你聽，係唔應該去讀呢個課程嘅。因為我同佢講，我話你本來就係一個金融行業嘅人啊嘛嚇。如果你要再去深造，咁你係咪想繼續喺呢個行業打滾咧？你而家唔返工但係你個時間要過得有意義嘅喎。咁你帶小朋友、教小朋友做得好好啊！呢一樣嘢係你
出唔出家都要投資你個時間同精力落去帶小朋友嘅。冇錯，係咪啊？係啊，因為佢個小朋友係好有善根嘅，亦都唔同一般嘅家庭嚇。如果你帶得佢好咧，佢哋好認識佛教，亦都好理解你啦。你將來亦都可以早啲出家嚇，唔需要同一般人去比較。咁我就亦都建議佢咧，就去讀一啲即係利益自己將來弘法利生嘅課程啊嚇。其實係有好多㗎啊，譬如我哋去學習呢個佛教嘅基礎理論啦，學習一啲甚至乎學習一啲演講嘅技巧啊，電腦剪接嘅技巧啊，佛教嘅藝術啊咁，你出唔出家咧，對你將來嘅人生都好有幫助咯。係啊係啊，同意啊。咁結果阿 Sam 係咪就接納咗阿法師嘅建議去即係學佛啊，或者係喺即係佛學方面即係再進一步進修咧？係啊，後尾咧就喺我個建議之下，亦都喺觀誠法師嘅推薦之下咧，佢就去讀咗佛學嘅碩士課程，開始好正式咁樣接觸佛教啦。咁其實我都知道咧，阿 Sam 嘅人生經歷咧都幾峰迴路轉嘅。咁之後咧，佢亦都有再揾法師幫手嘅。咁或者今集咧，我哋暫時講到呢度先，係啦。咁咧下一集再請法師上嚟，就再同我哋分享更多阿 Sam 嘅經歷同埋人生故事。感恩法師，好，各位觀眾，下一集見。